Hello，歡迎大家再嚟到我 channel。咁喺上次個 video 入邊咧，我哋就介紹咗用 TD-1541A 作為一個 streamer 嘅DIY product 啦。咁今次咧，我哋都會再講一次 TD-1541A 嘅streamer 嘅。咁今次個 streamer 咧係相對於上個 streamer 嚟講咧係有做咗少少嘅改善嘅功夫嘅。咁好啦，事不宜遲，我哋首先睇下眼前呢個咧就係最新嘅 TD-1541A 嘅 streamer。咁呢個 streamer 上面會若干嘅改變啦，咁我哋就由頭到尾介紹一次啦。咁喺個新嘅 streamer 入邊咧，個面板咧就會改成黑色嘅面板，然後個VU meter 咧改咗另一款 VU meter，個背板少少唔同啫。咁然後燈光咧就由原本嘅電燈膽咧就變咗 LED 啦，咁貼喺上面。咁純粹個人認為貼喺上面會靚啲啫，啲燈光嚇，個人喜好。咁然後喺背部咧，我哋就原本係用 Pi 4嘅，然後今次咧係用咗 Pi 5。咁同時間咧，亦都有將 SD 卡變咗做一張NVMe 嘅 boot from NVMe。咁雖然聲音上咧係冇改變，但係咧操作上咧係快好多嘅。咁大家眼前見到呢個就係一個 WaveShare 嘅 adapter board 啦，同埋一個 WaveShare 嘅NVMe 嘅128G。咁因為我啲音樂就唔會儲存喺SD 卡度啦，咁所以用128G 嘅容量已經足夠我係安裝個 OS 㗎啦。咁操作上咧非常之流暢。好啦，咁最大嘅分別咧就係今次咧就用咗5塊 TD-1541A 嘅解碼 parallel 咗一齊。咁原本個用意咧就係希望嗰個輸出咧係會高好多。咁但係一插入去嘅時候咧就發覺，我錯啦。因為一插入去嘅時候發覺就嗰個clipping 咧就即刻出聲，即刻發生咗 clipping 嘅問題。咁所以咧一插聲咧就已經係好多 noise 出嚟啦。咁之後咧就馬上將嗰個電阻由50R 呢個 passive IV stage 嘅電阻由50R 變咗做20R，然後再插5塊板咧，咁就個聲音咧就正常返啦。係啦，咁介紹下先啦。咁呢塊板咧係開 plug 嘅，咁一共有5塊一模一樣嘅，係5塊板啦。咁啲前後咧都係啲 decoupling cap 嚟嘅啫，係啦。咁係 hot plug 上去啦，就唔需要係靠呢個connector 將佢插入去。俾電咧就 OK 㗎啦，係啦。背邊有少少 LED indicator 啫，係啦。咁聽覺上咧，5塊板同5塊解碼咧，同2塊解碼咩分別咧？我一直以為咧係越多越好嘅，原來又唔係喎。原來插完5塊板之後咧，個聲音咧個 dynamic 係會大咗，低音係重咗好多。但係成件事就好似蒙咗少少，唔係好清啊。如果你用2塊板咧，兩塊解碼咧，即係舊版用2塊解碼咧，佢聲音係會通透好多嘅。但係用咗5塊之後咧，就好少蒙咯，好少少蒙，同埋好壓縮個聲音，好壓埋一齊，係啦。但係如果用2塊咧，個聲音會開揚好多嘅。咁我聽咗2個月咧，就個結論就係壓縮咗好多。咁點解會咁咧？可能係太多電流太勁啦。咁所以令到或者太多我都唔知，可能太多 distortion 我都唔係好清楚。但係就個感覺係壓縮咗，同埋聽得多時間咧，個心情會受音樂影響，會少少鬱悶嘅感覺、抑鬱嘅感覺，係啦，誇張少少叫抑鬱嘅感覺。但係聽2塊嘅時候就冇呢個感覺嘅，係2塊解碼嘅時候就冇呢個感覺嘅。好啦，咁聽一段時間就其實嗰聲音嚟講咧，就2塊反而就好過5塊嘅。咁我逐塊加上去啦。咁最尾係加到2塊係 OK 係唔錯，3塊咧已經係我可以接受嘅極限，我可以接受到3塊，但係再加上去咧就覺得聲音唔好聽啦。
咁試咗兩個月之後咧，我發覺會唔會係其實將個輸出牛佢secondary output 咧會增大會好啲嘅咧？咁原本呢個咧原本輸出牛咧係10:40K 嘅10K 去到40K 嘅，咁而家就變咗做10K 去 60K。咁的而且確係轉咗 60K 之後咧，佢整體嘅 output level 會再高啲啦。但係同時間咧，佢兩端嘅伸延咧反而會更加好喎。所以轉咗 60K 之後咧，佢嗰個聲音咧係comparable to 兩 pieces 嘅TD-M4A 嘅解碼係啦，佢伸延係好咗。低音咧亦都冇少到，因為如果用一塊解碼再配一個10K 至60K 嘅話咧，其實低音係好唔足嘅。咁但係如果5塊加埋一齊咧，佢低音係反而係會足夠低音。係啦，就係咁樣嘅分別。然後佢整體輸出啦，頭先講咗整體輸出都會高咗，但係60K 咧係有個問題，10幾60K 嘅輸出有問題，就係同後級匹配嘅時候咧，可能係 impedance 係 mismatch 嘅。咁如果係膽嘅Power M 咧，其實個問題唔大，因為 Power M 佢一般嘅input impedance 都有100K 啦左右啦，咁有啲甚至咁高添。但係如果你用solid state 嘅 Power M 嘅話咧，佢就可能有問題啦，因為可能未必推得動推得喐solid state 嘅 Power M。咁所以我自己用咧，我自己用60K 輸出咧，我就冇問題嘅。但係如果有啲朋友會用solid state 嘅 Power M， 而中間係冇一個 preamp 嘅話咧，咁就可能有問題啦，就可能未必推得喐個 Power M 啦。係啦，咁就係咁多咯。整體嚟講係唔錯嘅TD-M4A， 但係個人嚟講我都會 prefer 用兩片，再加個10:40K 嘅輸出牛，咁已經足夠㗎啦。係啦，唔需要用5塊咁多，因為第一你個價錢TD-M4A 就好貴啦，第二就係可以做到好多嘢㗎嘛。係啦，好，咁今日介紹就差唔多啦。咁喺呢度就祝大家有一個愉快嘅2025啦，Happy New Year！咁see you in 2025。好啦，多謝收睇，拜拜。